同埋呢條欄杆斜路，唔知到未咧？好啦，呢度有一個補給點啊，有老冰棍啊，礦泉水喎，睇下有冇老冰棍啊。好啦，呢度就係鵝公髻啦，終於爬咗上嚟啦，辛苦啦，辛苦啦！繼續行上去，過咗呢個鵝公髻啦，跟住就上光明頂。好啦，到咗光明頂啦。其實真係冇乜嘢睇咯，光明頂。好啦，終於到咗光明頂啦。其實都冇乜嘢嘅。前面有個水庫啊，三洲田。好啦，上到嚟光明頂之後咧，呢度落翻去啦，沿路落翻去，走啦。好啦，兜個圈又落翻嚟呢個三疊潭瀑啊！好啦，而家落山，好快就行翻嚟圓山站啦，結束今日嘅旅程啦。